好啦，而家係新市站啦，呢個新市線就全線開通咗啦，連支線都係啦。今日就搭下乘車片段啦，順便就試用埋呢個 Command Block 嘅報站系統啦。三門報站仲未有嘅，新市站。呢邊係冇嘢嘅，因為嗰邊都唔係月台，係啦。你又開門啦，唔校聲啦。我連三門廣播都唔播啦，就咁閂算啦。閂門。開車啦，一陣就會有個報站系統啦。我睇到轉鬼點先，得我自己轉。你見到啦，又有中英啊。點解個 next station 個 next 同 station 掛得咁開？唔緊要，打門有啲問題，但係都唔改。好啦，關心好塔個站先啦，關心盒啦。咁嘅個站就出口啦，嗰邊就一樣嘅，係啦，唔睇啦。關三盒係以呢個石磚加呢個係啦深藍色黏土啊，硬黏土係啦。開車我哋又閂門。下一站你就自己睇下啦，就係江河站。江河站係我哋呢個自創鐵路裏面第一個站有廁所嘅。當然個廁所好劣質啦，係。好啦，開門啦，等等啦。我開到有少少瀝啊都。江河係綠色嘅係。洗手間啦，係啦，呢個係自創鐵路裏面第一個站有洗手間啫，係啦，男女廁啦，冇嘢嘅都係。冇嘢嘅。出口係啦，上返啦，我哋搭車啊。呢邊跳。好啦，我哋下一個站就係九鵝河啊，唔好當我爆粗啊。九鵝河係啦。呢個係一個轉乘站，就可以轉乘中田線。但係基於中田線係未開通咧，咁所以我哋就唔會唔會做一個轉乘住嘅個廣播就。呢個中田線尚未開通，下面嘅係唔帶大家睇啦，因為都睇唔到噶啦。呢個站係特別長少少嘅，唔知點解啦，我個人喜好啦。有少少瀝啊，所以轉個速度都有少少慢，嗰個方向個頭嗰方向。以淺藍色為主嘅，出口啦，唔睇啦。呢個站呢，搞到起咗好耐嘅，係啦。嗰邊就另外一個站啊，叫北山站。北山站係個英文唔同咧，就當然我唔會抄人嘅英文咯，因為咁啱可能。係啦，下一站就係呢個吉祥田啦。你會諗起日本嘅吉祥寺站，我就係用佢呢個嚟參考。吉祥田 Lucky Fit。咁呢個站呢，就有少少係似奧運站嘅，中間有個大咕窿。係啦，或者好似南昌站嘅設計。係啦，我哋到啦。呢度就係唯一即係話呢個係我哋自創鐵路第一個閘門呢，咁就人手操作都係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幕門嗰個吊板。呢度出先啊，就要當繳費嘅。我呢個站都好大嘅，有圖書角啦、指示牌啦，係啦，男女廁啦，好豪華嘅裏面。幾大個廁所有天，有呢個天空體，啱晒呢個天河級享受廁所，俾你慢慢冷靜下。女廁個設計都一樣啫，係啦，唔睇啦。跟住呢個就係美食區啦，都係買啲my goodness。放翻入去先，揾個打爛咗美事啊！為咗方便，我諗住打翻個指令呢，就去俾我嘅。就因為嗰啲薯仔就係咯，啲薯仔會驚仲留喺度嘛，唔想用鹽燒咗佢嘅。放喺度啦，搞掂啦，再轉翻呢個Creative Mode 先，搞掂。係啦，美食區就係咁啦。俾多次大家睇。
喺裏面都係有少少嘢食買啦。嗰啲買咩就唔詳細講啦。咁我哋翻返去嗰個月台先啦，係啦，有少少麻煩呢個站。呢個站係好大嘅，其實係我呢個自行鐵路裏面最大嘅站嚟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好啦，我哋就係落返嚟，然之後我哋收咗閘門先開車，唔係幕門先開車。即係你唔可以話坐住喺度閂門咯，即係話有少少困難係。下一站就係我哋係咪呢？下一站就係史北啦，就係呢個係一個較小型中車站嚟嘅，即係中小型車站嚟嘅，都屬於細站。不過呢個唔係站，呢個站唔係最細。闊度啱啱好嘅都係。咁史北以灰色為主，係上面灰色。係啦，呢啲兩個出口啦，就出口 A、出口 B 唔介紹啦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個站嘅設計都係嘅，咁你哋就呢個名係五字長，係我最長個站名嚟嘅，係富士鵝田山呢個站就叫做，好似富士山加呢個係咩呢？鵝頸橋係咪呢？唔知吉祥田再加個山嗰啲名，好長嗰啲名，咁啊又深綠色啦呢個就，咁啊呢個就係小畫廊嚟嘅，咁呢個咩冬天的梅花呢啲名喺度亂咗。窗口一隻苦力白，跟住西部靚仔，西部靚仔，係啦，跟住就出口啦，咁啊都係唔詳細介紹啦。咁係啦，跟住就會有分岔路嘅，咁我哋就去咗枝葉村度睇下個站先啦，跟住我哋就會翻返去嘅，翻返去鵝田山站就做終結啦。係啦，咁你就呢個分岔路嘅，咁嗰係枝樹村啦。係啦，你唔好諗衰嘢啊！我冇政治噶，即係冇啲政治嘢噶我。係啦，我哋會喺右邊車門落車，一定會噶啦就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正式落車啦。唔使喎，其實我哋放架車喺度都得喎，係啦。跟住我哋會再返嚟噶嘛。好啦，枝葉村個月台比較窄，仲係一個係冇大堂嘅，直接有出口嘅。係啦，咁呢邊你可以揀兩邊開車，但係落車就一定會喺呢度落噶啦。開車啊！有個月台吊板都係去新市嘅話，係咪差唔多？差唔多。但唔係喎，其實吊板可以寫新市或者枝葉村喎。不過算啦，唔緊要啦。做個特色都好啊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就會返去富士河田山站轉乘呢個去枝樹村嘅係列車啦。你見到呢度嘅，好似寶林康城之前咁嘅。我閂返個閘門先啊！搞掂閂咗啦。咁我哋就放喺度先啊，係啊，放。好啦，跟住就調節路軌去枝樹村啦。咁枝樹村嘅路程比較遠啲嘅，但係都係唔好諗啲政治嘢啦。OK，我唔會唔會搞咩政治喺度。就嗰邊就係枝葉村，好近嘅啫。枝樹村就喺嗰邊，但係枝樹村係大啲，枝葉村係細車站嚟。咁就呢個站以灰色為主啦。咁我哋就全體乘客要呢度落車嘅。咁我哋就係車長同埋我哋係工作人員呢。唔係車長，我哋工作人員，咁所以就呢個站係係啦，唔使都要落車下睇。我哋呢個站係稍為好特別，係勁特別嘅個幕門會嚇你嘅。係啦，呢度就幕門加閘門嘅板啦。咁呢度入口啦，出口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上去啦。係啦，我哋搭車掉頭路軌先，山站。咁你又覺得咁嘅，好搞笑嘅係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掉頭路軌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啦，一聲號令就可以出發啦。呢個站係好特別就係。係啦，我哋到達呢個站啦，咁我哋就開閘。我冇第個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超奇怪嘅，係啦，你見呢閘門加幕門嚟嘅呢個就係。上呢度呢係幕門，但係呢嗰個係閘門。其實點解我會整嗰啲舊嘢？
我講一講啦，其實因為就係、我當時起嗰陣呢，就諗住起即係當時呢，就諗住起幕門嘅，可惜呢個方向即係列車去個方向倒轉咗啦，搞亂咗，咁就變咗咁啦。於是呢，我就將咁呢個就唔好變喎，係啦，咁啊俾特色佢啦，自己係啦木門加閘門啊，咁就變咗係啦。咁我哋就翻去呢、個富士鵝田山站就終結我哋呢一日嘅旅程啦。係啦，行啦，咁個站都起咗好耐，係好辛苦啫，呢條線起得。咁啊，車廠就唔起啦，懶得起。富士鵝田山啦，咁我哋翻到去啦。咁由呢個廣播，乘客如要前往枝葉村，請在富士鵝田山轉乘列車。Passengers for 枝葉村 please change train at 富士鵝田橋。係啦，個名都好長。咁啊，呢度開始，我哋又翻去主線嗰度啦。我哋就我哋就個畫廊啱啱睇咗就唔睇啦，咁我哋出閘啦就可以係啊。咁啊，今日一格嘅旅程就係咁先啦，嗱各位，拜拜。